跳啊！跳舞啊！跳舞啊！小妹妹，喂跳啊！喂，燕仔食晒未？婆婆去同佢跳舞啊！好啦好啦。好似頭先咁啊！佢唔跳啦嘛，而家唔跳啦？而家唔跳啦？你拎住跳。跳舞跳舞，妹妹，喂，跳得幾快？好勁啊你！彈下咁跳。哇哇，咁犀利啊！好快識行咯喎你啊！好力㗎！幾大啊你而家？5月出世。好力㗎5月7、8，就嚟8個月啦嗬？9個月啦。8個月啫係咪啊？加依家2個月，9個月啦。9個月啦，哇！9個月好快識行㗎嘞噃，就快㗎嘞噃。9嚟㗎嘛。咩啊？哎呀，帶翻去先啦。應該點啊？呢個生日啦嚇！去咗邊？去咗邊？跟住多咗都要。哇！周圍匿嘅，你第二嚿先冇影唔到你喎。啊，影阿軒軒啦。影咩啊？阿爺爺？爺爺咁你話？爺爺，你食緊乜嘢啊？你食緊咩，軒軒？粟米啊，好唔好味啊？而家爺爺身體健康啊！有呢粒嘅。身體健康啊！係咪影咩爺爺嘅啫？係啊，俾咗先啊！爺爺身體健康啊！喂，就嚟出得院㗎啦，放假翻去食意粉啦！食意粉啊！食意粉啊！你嗰個有冇血啊，雞翼？有冇血啊？影啦！生日嘅，你同爺爺講公公講句啊！講句啊！阿燕仔食。